咁咧就原身呢度就一定有鐵閘啦，咁啊業主就即係後生仔女就唔要鐵閘，咁跟住就呢個薰衣草啦，就木閘嚇，薰衣草，咁啊電子鎖 ，OK， 咁啊入嚟啦，嚟參觀下。咁咧就收埋先啦，係啦。咁呢度就原身咧，其實呢度咧佢沿住條陣咧，其實就係牆身嚟嘅，咁就佢間咗房，跟住呢度有一個比較埋嚟嘅廁所，再埋邊咧就廚房嚟嘅。咁嗰啲你睇翻我圖入邊嗰啲裝修前裝修後你知㗎啦。咁而家改咗呢個咧，你見到嗰個空間咁就比較大啲啦，就開放式廚房啦，係啦。咁就齊全晒啦，即係放洗衣機位啊、爐啊嗰啲嘢就齊晒。咁呢度就放抽油煙機啦，呢個位放抽油煙機啦，係啦係啦。咁你會見到咧，就佢呢個就佢嗰個風水特登嘅，就原身個抽油煙機應該就擺喺個角頭嗰度，就直接投出嚟嘅。咁啊風水師就話唔得，咁啊唯有咧就由呢個抽油煙機個頭咧，就上上面嗰個假天花度，由假天花咧就由假天花度咧，跟住最後就喺呢邊咧就出翻嚟個窗嗰度，咁呢度有個窗就封咗㗎啦，其實係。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順便就去埋呢個位啦，呢個走廊位啦。咁呢個走廊又係嘅，原身個廁所係呢度唔開嘅。咁跟住就係風水話呢度唔得，呢個財位嚟嘅，咁我哋廁所縮咗埋嚟，咁我哋翻開呢度啦，我哋咁咧就廁所都唔係好細嘅，其實係都五臟俱全嘅，係啦。咁你會見到即係呢個係鏡櫃啊，洗手盤啦，我哋跟嘅坐廁啦 ，rocker 坐廁啦，跟住就浴屏啊。即係等等啦花灑輪口嗰啲嘢，係啦。咁就用電熱水爐啦，係啦。咁啊齊晒啦，睇佢咁啦。OK， 咁我哋去房間。咁房間咧，就你會見到佢就呢個主人房，佢就特登咧就做咗一個窗口嘅。其實就令到嗰個空間更大啲，咁我就開嗰個窗面俾大家睇下。係啦，咁你會見到即係佢嗰個光度咧會大啲啦咁跟住就個房間嚟講咧，就佢就喺呢度有個床邊櫃啦，即係一個書櫃啦，咁就啱啱就喺個陣嗰度咧就食翻過去。因為其實你睇我講呢度再做咗個四隻床咧，其實呢個凹位咧係冇用嘅，其實係。咁所以我哋嗰陣時設計就係話不如整個書櫃俾佢啦，咁跟住就呢度會有個暗抽位啦，就愛嚟就可以擺啲雜物咁樣咯。咁呢邊咧，即係擺床啦呢度擺床四隻床。跟住呢邊咧，其實咧就會有個上頂嘅衣櫃。衣櫃個背脊咧就係我衣櫃我係間牆㗎啦，背脊嗰個就另一間房嚟㗎，其實係陣間先去參觀另一間房。咁我哋兩間房都係嘅，就採用咗即係半透嘅牆玻璃嗰個效果喺度啦，半透牆玻璃。咁呢個佢就用趟門啦，係啦，咁即係啲間隔啦，就我哋定嘅啫，啲間隔就即係幾多個櫃桶或者冇櫃桶上下通嗰啲就有我定嘅啫咁佢就呢個就上下都係呢個都係放啲被嗰啲嘢，係啦。OK， 好啦，咁又係啦，你見有呢個衣櫃，佢間屋都幾多陣嘅其實係，咁可以包咗上面條陣，亦可以食咗呢度有個側邊一陣，食咗咁令到整體嗰個空間就齊整啲啲嘢就係啦。咁我哋可以去下一間房。咁呢度就電視機位嚟啦，電
display 位嚇，咁佢就做咗足夠嘅設備啊、TV 啊、網線啊、插蘇嗰啲。咁呢個位咧，其實就係愛嚟俾佢電視機掛喺度嗰陣時咧，同嗰個櫃盒中間咧係冇線嘅，因為全部線喺呢度走，就呢度咧就出翻嚟，即係包括可能係最基本就係一啲 cable 啦、power cord 啊嗰啲就喺度咁走過嚟啦，係啦。咁啊，去呢間細房啦。呢間細房一樣啦，都係呢個就係櫃配咯，衣櫃配咯，咁啊呢個櫃又間長啦，咁啊跟住就即係可以放個三隻床㗎，呢個位足夠放三隻床嘅，係啦，咁就呢度就一樣啦，用長玻璃啦。咁咧佢其實你三隻床落咗嚟之後咧，其實佢都唔會撞到插蘇嘅，基本上係夠位嘅，其實係即係計過啦啲嘢。就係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呢間屋嘅設計就講完。